早晨啊，林文社谷，好抵啊！嗱，你可以睇翻我條片啊，喺東涌福朋喜來登買3送1，平均120蚊一個。如果你單頭一個就158，有人又減10蚊，148，咁啊加1，咁啊相當之抵食。咁我咧就揸個6艇咧，就停喺港珠澳大橋某停車場，咁可以泊啊嘛。咁樣咧就行去紅的嗰度咧，就上車啦。咁啊咁啱咧就冇藍的，咁冇藍的我唯有搭紅的嘅啫喎。咁啊去到紅的，咁啊上車啦。一上到，喂，師兄，你唔開冷氣嘅，咁啊死去開啦。跟住我就話我要去福朋喜來登。佢話邊度嚟㗎？我話咧喺對面岸咯，你望一望到㗎。咁佢話我唔識路喎。我話你唔識路唔緊要，你開導航咯。頂佢，咁啊開得好慢。跟住又話啦，喂，導航都唔識行喎，揾唔到喎。我話你慢慢行啦，你咁啊玩嘢。跟住有啲對話啦，噼里啪啦。跟住又話我騷擾你啊，你騷擾我，騷擾司機。我話你唔好玩嘢啦，師兄，頂你個肺！我同我老婆講嘢，你答咩嘴啊？你專心揸車啦，你唔中意你可以拒載嘅喎。不過我影晒你成架車㗎啦，我真係投訴你。佢話我都會投訴你啊。我話你唔好玩嘢啦，就算我冤枉你投訴你啊，舉報你啊，你都一身蟻啊，你有排搞啊！你唔好同啲閪客玩啊，唔該你專心揸車啦。你呢支旗都700蚊㗎，頂你仲可以攞回頭飛，係啦，補充翻。一上車，佢叫我同佢石 Q 攞回頭飛，我話喂，司機攞啊，唔係我攞，我點知你翻唔翻嚟啊？你可以唔翻嚟噶嘛？頂你個肺嘅，呢個你嘅站嚟噶嘛？仆街啊！即係一上車已經係咁，跟住翻食完嘢啦，咁翻轉頭咁啊，伯喺酒店話去港珠澳大橋口岸。咁啊，將呢件事話俾佢聽，佢話：喂，支旗都700蚊啦，有乜咁唔高興啊？不過排一隊佢預咗出去嘅。屌，我話你預咗未必出到去噶嘛，出到去就你好運啫，頂你個肺啊！咁嘅司機敗壞香港嘅旅遊業啊，形象啊，真係要舉報佢啦！呢啲仆街冚家鏟佢啊！